早2個月咧，我哋有個客戶喺高速公路上邊撞到前面架貨車跌出嚟嘅物品，佢成個車頭凹咗嘅。咁佢就當然就係揾咗我，你炒車我線口啊嘛，我哋幫佢處理啦咁樣。一嚟嗰單嘢都大啦，有10幾架車啦，所以公安就立晒案啦，即係冇得避噶啦，即係保險唔縮啦呢啲。咁但係問題係呢個賠償額，保險公司唔知點認。你架車香港大陸又冇，你話10萬就10萬啊？咁我點定呢？咁所以依家我哋做啲咩呢？就唯有硬水就幫佢哋做提告。法庭有佢嘅公信力啊，等等之類啊。係佢都計算出有晒 step by step 話你知點解我判呢個價㗎啦，10萬8萬佢絕對攞得翻。咁啊，所以重溫多次，港識會拍邊個會員呢？有呢個你炒車我善後，同埋香港撞車大陸整嘅呢啲貼心服務 ，WhatsApp 我哋52737573，享有好多大灣區嘅支援服務啊，吃喝玩樂嘅支援都有。蛙爺，又翻到嚟拍邊好電台啊！好突然嘅呢個節目，係咁突然噶啦，我哋突然開嚇，跟住拍邊好都係咁突然就做噶啦，我哋有觀眾就早幾集就話你遮住咗個樣，係啊，遮住幾好啊！就問我呢個話你身為導演啊，大佬又話自己導演，係啊，遮住個樣你都唔理嘅咁樣樣，唔係啊，其實我為大家觀眾着想嘅啫，係啊，你見我呢個咪係 set 低啲嘛？呢個咪架，點解你呢個 set 高啲啊嘛？唉，懶得搞啊！即係麻煩後製幫我整一整個嗰個禁字啊，嗰啲符遮住咗蛙爺個樣佢。即係咁樣啊？唔係，喂唔好嘛！你咁樣收視即刻下跌啦！跌緊係嘛？喂呢個位啱啱對住個口個剛剛好，唔想搞佢啊嘛。OK， 喂咁不如咁啦，大家下邊留 comment，中意見到蛙爺個樣定係唔中意見到蛙爺個樣？係啦，唔係呢個電台節目嚟嘅啫，即係等於以前新城啫嘛，整隻 mon 喺度見唔到人都係咁噶。以前喂講少少喎，即係其實我細個咧好中意聽電台，因為新城嘅，其實因為新城先嘅。係啦，卡拉 OK，喂係嘛，好嘢啊，鎮台節目，正勁嘢。仲係咪仲做緊嘅？我想問，哇真係唔知 ，sorry 真係唔知。哇！但係當年呢個節目犀利係乜嘢啊？係新城嘅王牌節目。如果大家有聽過咧，頭15分鐘都是廣告。你細個你唔知嘅嗱，我呢啲監就前監製。細唔細個我都識聽分邊啲係廣告唔廣告嘅。但係我呢個前監製分析你知，就嗰陣時唔知8點定8點3開波嘅。咁早嘅咩？原來佢報時嘅啫，第一節就係8點正報時啦。嘟完之後就報時，跟住就講下天氣啦。跟住就係政府嘢廣告。哇！去到搭3咁樣先至開始。係，去到搭3咧。都未開節目嘅，唔係啊嘛，就起音樂，就起個音樂啦，就卡拉 OK 嘅音樂啦，跟住就係分享下，又係嗰啲，即係啲電台 DJ 最中意做嘅嘢。係啦，推下啲音樂大聲啲先，跟住拉翻細，係啦，拉翻細聲講下。哇，今日咧就哇天氣落雨喎，落雨心情就唔係咁好啦。係啊，跟住推翻高音樂先，跟住拉翻低，唔緊要，有啤梨陪住你咁樣嗰啲咧。係啊，嗰啲咧，跟住好啦，啤梨陪住你，跟住數倒數，跟住舉手，搞掂飲杯嘢先。係啊，跟住。繼續都係廣告。嗱，呢樣點解會知咧？就因為新城咧，我細個睇嘅時候係有得睇嘅。係啊，我就係話呢樣咯。即係可能今時今日大家覺得咧，大佬有得睇有幾神奇啊！開 YouTube 都睇到你兩個磨碌啊，兩個鹹蝦撐啊，係咪先？喂，咁以前唔係喎，以前講緊咧，仲係嗰啲56K 已足夠嘅年代，係真係都幾難，即係幾突破啊！我覺得即係可以睇嘅電台。係啊，同埋好神秘噶嘛，淨係聽到聲。係啊，以前細個淨係聽到聲。即係蘭西究竟咩樣嘅咧？咁樣係嘛？即係細個好想知咁呢啲嘢。咁跟住緊接咧嗰陣時咧，即係聽完呢一個啤梨後邊有新香蕉。新香蕉俱樂部。新香蕉咧，咁3個磨碌。我舊老前輩，我舊老細嚟噶，唔得啊呢啲。咁咧，咁啊嗰陣時，哥入佢數好啦，跟住阿 Bob 哥嗱，哇，係啊 Bob 哥奇人啦，奇哥老，sorry，我錯，講錯，啱啱講錯咗，係我哋先係磨碌，佢哋係前輩。你估當年阿 Bob 哥在後邊 off 機嗰個啊？我真係諗唔起係 Bob 喎，係 Bob 嚟㗎，跟住，但係當年阿 Bob 係後邊 off 機嗰個，又坐前面嗰兩個唔係阿 Bob 嚟㗎。我呢個要講下，其實電台嗰個架構或者嗰個擺位啊，咁啊 off 機好多時咧，其實就會隔住咗塊玻璃咁樣嘅，真係好似人哋錄歌啲 studio 咁咧。咁啊監製就坐喺嗰個 panel 前邊咁樣，咁變咗 op 機就坐喺前面啦咁樣。咁所以 op 機同主持啊同嘉賓通常就會有一個距離嘅。係咁好多時都大家都係隔住呢一個耳機啊咪啊咁樣去溝通嘅。係啊，但係好明顯 op 機嗰個就即係低級啲㗎啦嗰陣時間。唔評論 Bob 爺，有怪莫怪啊嗱，係咁跟住就係
咁好多時就係睇到佢哋後邊發生咩事，哇！原來發覺哇播歌嗰陣佢係好食雞翼㗎喎。哦，哇！心諗哇，原來電台節目咁開心喎，做電台咁正，好玩咧。係啊，咁就開始覺得哇正喎呢個世界咁樣樣，咁啊開始想投入呢個世界啦。Anyway 嗰啲人唔係重點啦。咁但係到今時今日啦，嚟到呢個網絡世界，大家咧都唔係好習慣聽 live 噶啦，我相信都，因為要隨時隨地無時無刻要跟自己嘅時間。去聽節目，去睇節目啊嘛。唔係睇大家想唔想得揾一晚，我哋喺個倉度開 live 唔難。喂，上網呢個問題未？我唔肯定，要試一試先。係啊，因為我哋呢度嘅上網即係呢個僅次於56，唔係比56K 好少少嘅。係啊，因為倉啊冇寬頻。係我哋用5G 上網嘅啫。冇 Starlink 啊，跟住啊冇嗰啲咩衛星啊。係咯。咁暫時所以就爭少少。有冇衛星贊助下我哋？唔係，有冇真係想聽 live 嘅先？即係咧，say 舉個例係星期4晚或者星期3晚嘅幾多點？夜晚8點、9點咁樣樣，你又會唔會聽咧？係啊，港車北上查詢熱線咁樣。係啊，打上嚟咁樣樣，有咩問題？我想辦理中港牌，小紅書話係咪免費啊？依家我哋就嗰陣時先開放呢個5273俾大家phone in入嚟，係咪先？即刻同大家做互動，其實係正嘅，即係做 podcast 就係冇咗呢種互動。係啊，因為即做電台做 live，我覺得最正就係有個即時嘅互動出嚟。想買翻塊 panel 翻嚟咁樣，買翻唔使啦，今時今日大佬又唔使播 background music，又唔使即場播音樂，係啦。咁大家係咪真係想聽 live 咧？我唔想到時得2位數咁樣，跟住又冇人打入嚟，好樣衰啊呢樣嘢。明嘅，係啊，即係大家都知啊，要夾定幾個妹咁啊，為幫手打上嚟啊咁樣。你講人哋嗰啲咩熱線嗰啲，唔知呢啲唔講啊。咁啊，anyway 啦，咁啊入正題啦，咁樣咁今日其實講咧就係分享下呢一個啦 ，DMI。或者叫做混能啦，或者叫 PHEV 嗰堆車 versus BEV 純電動車。係啊，因為近排好多人都問啊，因為比亞迪就鋪天蓋地咁推緊佢嘅 DMI 啊。咁於是乎咧就2班人走出嚟啦。梗係混能好啦，唔使充電方便好多。咁有班人就話梗係電車好啦，少好多嘢㗎，少好多 pass 啊，又唔使煩，係咪先？係啦，咁啊，但係我睇到嘅咩咧，就呢2班都唔係。就係又想買架 DMI 翻嚟，但係成日問純電行幾多㗎嗰啲真係不如借呢個機會啊，睇下大家分析下呢樣嘢，真係好嘔血啊！答到呢樣嘢，哇咁又冇咁講，哇爺冇大家觀眾嘅支持，你有今時今日咁嘅地位，明？但係香港觀眾你問緊呢樣嘢係大陸人幾年前犯過嘅錯嚟㗎嘛？咁啊，你講下啦，係啦，咁啊DMI 或者插電混能呢樣嘢啦，雖然香港都有即係有一段時間啦，豐田都有混能啊，本田都有混能咁樣啦，咁但係大陸啊更加犀利啦，因為佢多品牌同埋多啲插電混能啊或者增程嘅嘢，咁所以佢哋比我哋咧已經行先咗幾年啦。咁早幾年佢哋發現咗咩事咧？就係一出增程好開心，大陸油又平。又可以充電，咁呢架車就唔兩全其美，佢啊諗。呢個都要講多少少嘅，同埋根據即係大陸嗰個規例啦。其實你如果架車入邊有一個電池可以做到單用電池行，喺 CLTC 之下行到120公里咧，就可以上綠牌噶啦。我印象當中係啦，咁所以好多時係啦。咁嗰時大家買純電車又有里程焦慮，咁就買插電混能啦。嗰嚿電啊，大概10零20度已經做到呢一個82公里嘅 CLTC 制式啦，嗰個數字啦，我又可以上綠牌，即係好似喺深圳啊、大城市嗰啲又唔使抽俾錢，哇，一舉兩得正。係啦，咁所以大家就買咗嗰架又好開心啦。係啊，冇錯。跟住就諗我平時屋企充下電啦，我翻工我來回50公里啫嘛，咁樣係啊。但係咩春秋二祭啊，新年大遷徙啊嗰啲，我就入油，有入咁啊搞掂啦，係咪？正啊！好啦，最極端嘅例子係咩咧？有部車揸咗幾年，一滴油都冇入過。哇，勁啊！即係其實佢叉電已經解決到佢個生活需要，係啊，咁 OK。仲要佢揸架，其實佢揸架50咁上下，20度電已經夠用，搞掂啦。跟住佢啲咩春秋二祭啊嗰啲，最後冇揸車去啦，大家明啦。OK。咁所以一滴油冇入過，係一滴油又冇入過，即係佢唔會有換偈油呢件事啦。正咯，佢直情係忘記咗呢樣嘢啦。OK。幾年後部車報廢咗，係啦，個引擎乾咗啊，直情。咁點啊？
一滴油都冇用過，引擎都冇着過，偈油又冇入換過，咁你報廢咗喎。諗下幾年後個引擎嗰個偈油唔瓊到漿糊咁樣漿住？其實呢個又係嘅，呢個情況就似係你買咗架車翻嚟咧，我一年都揸唔到幾次。係啊，咁簡單講就係其實你個機器冇運作，偈油又冇滴到落去，冇轉過，咁你點會有潤滑咧？係啊，冇潤滑咪乾涸咯，係咪先？係啊，呢個就極端例子啦。係唔極端係啲咩咧？就係依家你小紅書成日見到話好後悔咩被踩雷，唔好買增程嗰啲咁嘅嘢啦。話啲標題黨啫，係咪？係啊，就係其實又係嗰啲啦。我多數都係充電嘅，少數入油啦。有啲人係，但係你每年就係要做保養咯。我要換偈油，跟住風格油格啊嗰啲，就差唔多成1000蚊噶啦。即係就算喺國內做都好，咁你始終偈油都有成本啊嘛。係啊，跟住嗰啲人就話。咁我買架純電車咪唔使煩咯，冇嘢要整。嗱，我咧就完完全全係一個純電車嘅派系嚟嘅，我自己覺得。當然啦，都要戴個頭盔先。我嘅使用環境咧就係咩咧？我首先屋企有得叉電，係啦。理想翻公司有得叉電，理想翻珠海公司都有得叉電，非常理想。係啊，甚至乎我哋去珠海食飯啊，我都要同啲同事講，揀一個有得充電嘅地方。係冇咁誇張，當然啦。咁其次就係咩咧？我都有講過啦。呢架車我都喺大灣區入邊用啫，多數都係。咁揸得幾遠啊？講真，日日去肇慶咩？日日去徐聞港咩？日日去潮州咩？大佬有道理啊。係啦，就算廣州啊，翻落嚟我都可以啊，即係1.5次來回啊，隨時。咁我就冇咁好彩啦，我屋企冇叉電啦，咁我翻倉可以叉嘅，珠海可以叉嘅，我哋一齊噶嘛，係啊，咁但係屋企冇得叉已經好棘手啦，係咪？我下下出街先叉，真嘅，冇錯嘅，係啦，咁所以點咧？我係揸緊 DMI 啦，依家係啦，咁同埋我真係成日又要東莞啊、廣州啊、澳門咁周圍去嘛，係冇錯，咁的而且確咧，DMI 係可以省卻到一個叫里程焦慮嘅嘢噶，呢個病啊，冇錯啦。咁但係好啦，去一般用家嗰度，我哋又點幫佢哋分析，或者幫佢哋諗咧？嗱，根據我嘅分析，根據我睇小紅書或者係其他嘅人嘅分享嚟計啦，計算完之後，我自己覺得咁樣，我好少用 DMI，你聽下啱唔啱？就係咧，即係以比亞迪呢個 DMI 為例啊，如果佢一啲基本嘅車係20度電起步啦，10至20度電起步啦，咁根據你嘅日常使用咧，我覺得就係咧，有得叉電就叉，冇得叉電咧就莫強求，係啦，因為唔使叉電，你架車都會可以用引擎去幫你叉電噶嘛，係咯，你唔使擔心呢樣嘢噶嘛，都仲可以行到成1000公里噶嘛，係咪先？咁有得叉電嘅時候，我梗係慳翻嗰筆錢啦，係咪？大佬叉電平咁多，同埋最緊要就係有時咧去一啲商場又好，甚至乎其實國內同埋香港都係啊，有啲充電位咧係就腳啲噶嘛，冇咪走去叉電咯，哪怕2蚊一度電、3蚊一度電。3個半一度電都好啦，我使用起嚟我都係平我入油啊，啱啱先？喂，3個幾又平唔過入油？唔係都平，哇！今時今日大佬我唔係用大陸油入計喎，我用香港油計喎，咁我都係抵啊，係咪先？即係個情況就係我覺得有得叉就叉，冇得叉咧就唔使強求，亦都唔會有里程焦慮呢個病嘅。係啊，咁所以咧，其實我都話啦，其實 DMI 或者係混能呢樣嘢啦，其實俾幾類人買嘅啫。係第一類。我永遠都唔考慮電車噶啦，純電車係啊，嗰啲阿叔你講極佢都唔要噶啦，或者我屋企冇充電，我點都唔要試噶啦，有引擎先係王道，我就係要有妖業嚇，又要入，係啊，咁啊佢咯。第二類就係我想試電車嘅，但我驚，因為有啲老人家真係唔識噶嘛，你叫佢裝幾廿個 app，哇，大佬係啊，去到嗰啲叉電站咧，我真係唔識你邊個打邊個。哇！原來你呢個係4號、5號、6號電站㗎，係啊，我唔知喎。跟住要分快充、慢充㗎，跟住又要帶條線去㗎。我唔識呢啲，但係我又好想試下咧。電車啲人成日講嗰啲 Instant Talk，係啊，又話好爽啊，係咪先？即時啊，俾力俾你，又靜，係啦，咁同埋又翻大陸又要買轉插啊，又唔識啊嗰啲咧，係啊。咁你可以買呢架，因為你搞唔掂咧，佢仲有油行，係。如果你去到啲地方有得充電嘅，你咪試下咯，學下 download apps，學下買條線去插落去咯。冇錯，係戇交嘅呢件事。係，因為我 Facebook 都寫咯，一條中叉線成1000蚊。
入油好過啦，你就為咗充電唔使錢咩免費就話啫，你仲2個幾一度電係咪先？係咪仲貴過大陸油？不過唔緊要，你可以學習，即係呢個係一個學習過程嚟嘅。係，跟住你又可以快充，你咪知道咩係中充，咩係快充，咁呢個可以嘅。第三類人似我啦，中港澳三地走，係日行千里啊！係啊，即係你買架佢嗰啲500公里續航嘅100度電嘅。我真係500公里噶嘛架車，唔係假個500公里啊！都係覺得好掹水嘅，咁咪1000公里咯。你都覺得好掹水嘅，咁真係呢一個時間，即係只有呢一個PHEV 先至可以幫到你啦。係啊，咁樣咯。咁但係嗰啲點解我成日話嗰啲話咁 PHEV 嗰架車純電行到幾多啊？嗰啲我真係搭到好掹陣咧咁樣呢個就要同大家分析下呢個問題啦。Concept wise 上邊要稍為改一改下啦，呢個就係啦，大家要記住，佢係一部混能車嚟嘅。係混能車即係咩咧？佢係一部油車。雖然佢嚿電同摩打有時會做主軸係啦，即係如果你用油車同電車嘅角度，你記住，混能車其實是油車，係啦，因為油車有嘅嘢佢都有，所以你千祈唔好就係我想買電車，但我買 DM， 呢個直定係錯嘅，你想法係。其實係啦，呢個蛙爺係講出咗個重點啦。你要買車嘅時候，今時今日啦，你究竟係想買一架純電車啊，定係買一架混能車咧？兩回事嚟㗎。係啦，咁所以 DMI 其實講到尾都係混能車嚟嘅，你當佢豐田就得㗎啦。OK，你買架豐田會唔會去充電咧？唔會㗎嘛。唔會啊。首先當然佢冇得俾我充電啦。係，我知你哋會拗呢句。咁但係有你會唔會充啊？唔會噶嘛，你就係諗住買混能啊嘛，係咪明先？我就係淨係想入油啊嘛，係咪？你明先呢樣嘢係即係你撇除咗你自己個前設先，係好啦，油車同電車啊嘛，咁但係呢部油車，佢俾多個優點你就係可以充電，等你好似我哋咁個倉有得充嘅，咁充電平過街電啊嘛，或者平時我睇唔過眼啊，你嗰啲純電 L 去到啲商場最近嗰啲位俾你哋霸晒。係啊，我一樣可以叉嘅，我就隊落去咁樣，我就隊落去吹啊！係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叫增值服務俾你嘅啫。係，咁但係你個着眼點成日都係，純電行到幾多啊？唔夠我翻工喎。咁梗係唔夠噶啦，咁嗰架油車嚟噶嘛，大家係知道。係，跟住有人拗啦，喂唔係喎，大陸依家新出嗰啲喂純電200公里喎，400公里喎。係啊，哇勁喎嗰啲。係啊，好啦，我就當聽日我翻一架斯拉人6長電版啦。係，400公里純電好未？係，你係咪會買啊？諗下先，哇！係啊，可能啲觀眾話係有即俾400度電正啊，因為你未有嘛。係啊，400公里如果解出呢啲啊，即刻就買啦咁樣。好啦，如果嗰部車行到400公里，你還會入油嘛？梗係唔入啦，大佬，插電平已經唔使啦。咁即係你當佢純電車用啦，你諗住係咪？係啊。咁咪又去翻我哋節目開始嗰架車咁樣咯。係。我部車買咗翻嚟幾年，一滴油都冇入過，偈油冇換過，最後成部車報廢咯。係喎，咁咪即係引擎又唔着咯。即係你明唔明嘅各位觀眾？即係我講過咁多次咁苦口婆心俾你哋知道，就係你哋個腦唔好咁實先。唔好見到架車話可以充電可以入油，跟住就成日問佢純電行幾多，純電行幾多，跟住就唔夠喎，幾多都唔會夠㗎。係啊，真係唔夠，永遠都唔夠。400公里你都會話少㗎。哇，唔夠上珠海喎。梗係最好1度電行到100公里啦，大佬。跟住架車成100度電咁樣，行成10000公里。係啊，我就有啲人 WhatsApp 問我話唔夠喎。我80唔夠，咁你要幾多先夠啊？有100零200就好啦。跟住我直情彈佢，有200你就想要400噶啦，大家坦白啲啦。係咯，係啊，你信唔信我下次有部車純電200嘅，跟住你話哇200最好500啦。係啊，有冇多啲啊？係啊，咁500你買純電咪得咯。係啊，咁所以又係解釋呢樣嘢。你想買純電車定買油車先？係你想買純電嘅，OK，咁你就充電啦。你就買轉插啦。我哋有 OK，係啦。咁你就學下充電，學下點 download Apps 啦，學下咩叫中速快充，學下咩叫 A 咩叫 V。咁你就去電車嘅世界。係啦。咁你話我唔係，我真係覺得充電好麻煩，我買油車嘅。唔緊要。咁就油車混能。油車咧已經好進步噶啦，就唔係淨係純油噶啦，有混能，有插電混能，有增程，冇錯。但係嗰啲其實都係油車嚟嘅啫，即係你都一樣係可以用翻油車嗰種揸法，嗰種日常使用嘅用法去用佢嘅。
係啊，冇錯不過佢真俾多個優點嚟，咁所以其實咧，我又同啲熟啲嘅我哋觀眾啦，即係我喺 Facebook 裏邊咧傾過咧，其實 DMI 咧係有一個好理想嘅使用環境。誒係點咧？但係呢個好理想嘅使用環境咧，其實同大家諗嘅嘢好衝突嘅件事。即係點咧？就係咩？好似佢呢啲屋企有得充電嘅人，好啱買 DMI 反而係。跟住你諗啦，屋企有得充電，點解唔係買純電啊？係咯，我買純電咪好咯。係啊，點解要買 DMI 啊？咁非也屋企充電平啊嘛，電錢係啊，1蚊一度電係啊。係啊，如果我咁計啊，我揸個 DMI，我會唔會出去 Shell 充電啊？3個幾4蚊一度電，咁我入油算啦。我翻大陸入油好過啦，入油先8個幾一升係咪？1蚊油又唔喺香港入，1蚊電我都唔喺香港叉我5升都100公里啦，係咪？我做乜要3個幾去充一度電啊？係啊，你計落入大陸油係着數㗎，係咪先？啱啊，即係大家明啊嘛。係啊，咁所以只要係啲免費充電嘅場所，或者你屋企有得充電嘅場所，你會去插電啦。如果 DMI 呢部車，咁所以佢呢個情景就啱啦。我屋企有得充電嘅，但我成日要跑長途嘅，咁我屋企咪叉咯。叉完我翻大陸經過嘉威油站嘅，入滿佢，打爆佢，但係我屋企出入咧就永遠都有得充電。咁結果你嗰缸油咧，哇隨時可以用3-4個月。或者調翻轉。未必一定屋企有得叉電，但可能係你日日返嘅公司，或者去即係嗰啲地方啦，都有充電，但唔肯定係咪次次都有得叉。係啦，即係間唔中我去2次先有1次機會有得叉嘅啫，唔緊要嘅。係啦，即係我知有啲機構有啲佢哋都仲有啲免費充電或者係啲好平嘅充電提供俾員工用嘅。咁啊，但係大家都有時爭到咧，哇焦頭爛額咁樣樣，喂唔好啦，唔好咁樣樣啦，大家。咁都係嗰句啦，我覺得你揸一架插電混能或者係增程嘅車又好啦，有得叉電嘅，有得叉你咪叉咯，隨緣咯呢樣嘢，有得叉你行嘅嗰個行程你咪賺咗咯。係啊，冇錯啊！嗱，以我近排啲缸油咁計啊，我入完油個標板會寫997公里啊！大家有睇我條片都知啦。師奶人錄嘅 DMI 啦。咁啊，因為我翻倉我有叉啦，我翻到珠海又有叉啦。咁所以嗰缸油咧，我用到依家即係用咗半個月啦。佢續航咗780幾公里剩油啊，780幾公里剩。咁我啱啱樓下又叉滿啦。又揸爆電啦。係啊。咁所以我呢缸油咪襟用咯，即係我用幾個月可以。咁但我打滿咗油缸先300幾蚊啫喎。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咁樣又入油又充電嘅話咧，其實你嘅車續航係幾千公里嘅，咁加埋。同埋你呢半個月使用落嚟，你係冇強求唔似以前揸 Model S 咁樣樣咧，我無時無刻我都要揾一個可以叉電嘅停車場噶嘛。冇啊，我嚟到需要咁噶啦。我嚟到香港除咗倉，我唔會出去俾錢叉電咁笨嘅。係咯，即係你出到其他商場而家你都唔會去強求㗎啦。唔會，直情唔會望都唔望啊！望都唔望，你2個幾3蚊唔叉啦。就算嗰車得快叉到唔使，唔要，唔使，係啦。咁啊，所以個生活係咪？你覺得而家係咪歡樂咗好多？歡樂好多，禮拜6日唔使揀停車場先啦。係，即係個用法就係咁咯。咁當然，你屋企自己有得叉嘅固然係最好啦，係咪先？調翻轉，其實我哋國內嘅同事啊，都係揸呢一架噶嘛。即係送 Plus 啦。係啊。咁我有問過佢，咁你幾耐叉一次電啊？咁佢話，我2-3日再叉一次電咯。即係我都間唔中會俾引擎佢用着一着嘅。係啦。咁但係咧，即係你知國內因為真係快叉多啊。係啦，去食飯又會有嘅，咁我咪叉咯。係啊，咁我唔強求嘅咁樣樣。係嘅，係啊，有我咪夾住用咯，冇我咪唔用咯，佢都會叉翻電嘅，反正係啦，咁所以就係即係今集就主要想分析俾大家知，純電咧同埋 DMI 嗰個分別，同埋大家選擇嘅時候應該點揀，就唔好盲目咁諗咗一邊，但係又要另一邊嘅嘢，係啦，即係做個總結就係咧。今時今日，如果你已經準備好咗投身呢個純電車嘅行列啊，完完全全同以前過一個全新嘅生活嚇，我唔想再換機油啦，我唔想再俾車房賺1蚊嘅嗰啲引擎整引擎錢啊，又剩啊呢有路咧，或者你已經揸緊電車啊，之前都咁我就繼續揸純電車啦，係咪先？咁預咗咧手機 download 好多個 Apps，就屋企冇得叉電嘅話，係啦，咁我學下點樣去叉電啦。但係如果調翻轉今日，我唔想去重新去呢個學習成本投入咁多嘅，換
混能車，即係包括呢個插電混能啊、增程又好咧，可能都係你個選擇喎，係咪先？係，所以多個選擇係好事嚟嘅。係啦，係啦，咁但係大家就要暫時適應咗佢先。其實我就唔想大家行翻幾年前大陸個舊路嘅啫。係，因為前車可鑑啊，即係已經有人舐過嘢㗎啦。咁我咪特登同你講咯，但係你又同翻我拗咧，其實冇意義嘅。係，咁當然最後消費者係你嚇，部車都係你嘅。你買咗之後，你最後真係諗住買架 DMI 翻嚟，我淨係充電嘅，我都吹你唔漲㗎。但係你幫我買就得啦。呢個賣個廣告先啊！獨角獸新能源啦 ，WhatsApp 56333252啊，咁啊，我哋而家都有一系列嘅呢一啲插電混能嘅車俾大家選擇㗎。冇錯，我哋有兩款係暫時獨家嘅添，咁有一架就係燒綠嘅 Touring。係啦，咁啊畫面出翻去先，哇！呢架嘢係好多人問呢個，因為旅行版好多人中意，同埋佢操控非常之好。我哋都試過車嘅，咁啊下邊我哋擺翻之前試車片喺度，咁大家可以重溫一下啦。係啦，另外就係行貨都有賣嘅 C-Line 6 DMI 啦嚇。係啊，即係一款我哋獨家，咁一款行貨都有賣嘅，咁大家都知啦。跟住仲有一架咧，就係等緊大家反應嘅就係唐 L 啦，唐嘅 DMI 啦，係啦。咁呢部咧就5+2嘅車嚟嘅，咁但係當然唔會平啦。唔會平，唔係我哋賣得貴啊！因為大家記住，依家係有稅嘅，同埋佢係油車，係同埋係啦，尤其係混能車、油車，係啦 DMI 嚟嘅，要俾稅，要跟油車牌費嘅。咁啊，又提下大家稅點計啦？係25萬車價啫，連埋稅咧係40.5萬。哦，都未係25車價，25歲，係啊，都好啲。20，哦係。係啊，咁你係15、16萬歲。咁所以係啦，唔好問我30零萬買唔買到啦。係。25萬車價已經係超過咗40㗎啦。係。咁所以嗰部好明顯就係40以上嘅車嚟㗎啦，多數。冇錯啦，當然啦。呢個價錢我哋推測嘅啫，因為一切未經海關核實啊。冇錯，如果海關能夠人邪啲嘅，定到個30幾萬嘅，當然歡迎啦呢件事嚇。咁但係我哋絕對都要講定俾大家知先嘅。係啦，25萬車價已經係40.5萬㗎啦。冇錯，咁大家自己到時係啦咁啊。睇獨角獸新能源嘅公佈啦，或者跟 follow 拍片好 Facebook 啊，蛙爺扮晒嘢 Facebook 啊，同埋我哋拍片好 YouTube，仲有 IG 嘅，咁啊，仲有 Thread 嘅其實係仲有 Thread 嘅，係啊，大家去 Thread 嗰度啊睇下啦。喂，咪 follow 下 IG 唔該，麻煩晒。哦，IG 要人，IG 要人係啦，follow 下。咁啊 Facebook 都係，如果未 like 啊嗰啲就 like 翻佢。其實 YouTube 都係。哦。睇翻數據，好多人都冇 subscribe。係咯，睇嘅多。我已經冇叫你哋 super fans 㗎啦，你哋都即係懇求乞求一個 subscribe 啫，都唔肯。大家點做朋友先？大佬呢壇嘢係咯，今集有幾多人睇咗嘅？撳翻個 subscribe。係幾樣嘢下邊留言，我哋開唔開 live 好嚇？第二，你有冇 subscribe？係啊。第三，你今日買咗車未？哦，唔係，即係唔係你會揀純電定係 DMI 咧？咁我哋都想知嘅，係啦，歡迎下邊留言啊，咁樣啦。咁我哋下一集拍片好電台再見啦。你好，投訴熱線。喂，我想投訴嗰間乜爺嘅車房啊！嗰個阿乜爺咧成日失聯，跟住又好唔負責任啊個人，搞到有財物損失。哇，咁嚴重啊！我幫你話俾全世界人知啊！騙徒嘅手法層出不窮，我哋要識得分邊啲先係信得過嘅車房，就好似畫面呢一間咁樣。佢係珠海市嘅一間 4S 店，位於山姆斜對面，地理位置方便。佢仲係珠海市嘅定選中心之一。足以證明佢係受到各大保險公司嘅信任，亦證明呢間車房係誠實可靠。最近佢哋仲得到珠海優質誠信店獎項。佢哋設有透明化車間，而每一個工位都有24小時監控，確保質素。除咗整車之外，佢哋仲設有自家焗漆房、保拎機、焗拎櫃、貼膜改色同洗車打蠟一站式服務。唔會將你部車拆散運去唔同嘅地方噴油整好再砌翻埋，呢啲就係可靠嘅選擇。想知更多 ，WhatsApp 52737573約個免費全車檢查啦！